距離港珠澳大橋半個鐘頭嘅車程，總價68萬左右就可以買到位於我哋三鄉105國道隔離嘅呢一個雲山匯景豪園嘅精裝現樓樓盤，首期只需要10萬蚊，月供都係講緊唔到2000蚊左右就可以買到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Jolene。今日咧，我哋嚟到中山嘅三鄉呢一度咧，同大家介紹翻我哋本地嘅一個大型開發商。咁佢咧成個小區就唔係好大嘅 ，total 咧就係6棟樓嘅。咁我哋呢一個名咧，其實都起得比較唔錯嘅，叫做雲山匯景豪園嘅。咁我哋嘅物業咧就係用翻碧桂園嘅呢一個物業管理公司啦，2蚊9毫8嘅。咁佢亦都係質得比較企理嘅。咁我哋呢一個小區咧，其實佢就唔係話屬於好市區嘅一個地方啦。咁交通嘅話咧，其實都係比較方便嘅。半個鐘頭咧可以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啦，又或者係去到我哋嘅三鄉啦，去翻我哋一個珠海啦，去玩都係冇問題嘅。咁同樣半個鐘頭左右咧，去翻我哋中山嘅石岐東區啦，去嗰邊玩咧，都係可以滿足得到嘅。咁如果係話坐呢一個港澳直通巴士車嘅話咧，大概10零分鐘去到我哋三鄉雅居樂嗰邊嘅一個車站咧，就可以坐翻去我哋太子啊、元朗啊呢一啲地方噶啦。其實都係算比較便捷嘅。咁講到我哋呢一個小區咧，有咩看頭咧？就係佢而家嘅均價咧，其實都係好抵買嘅。咁我哋嘅環境其實都好舒適，可以睇住我哋一個五桂山嘅山景啦。所以對於我哋退休養老嘅一啲長者嚟講嘅話咧，呢邊嘅空氣係稍為比較唔錯嘅。咁均價嘅話咧，都係7800蚊到800蚊左右1平方嘅，帶埋裝修嘅。咁例如你而家買咧，簽完約之後，開發商即刻幫你裝修，大概半年左右時間咧，你就可以收樓啦。咁如果你係想自己裝修嘅話咧，亦都可以喺呢一個單價上邊揀出呢一個800蚊1平方出嚟嘅，即係大概7000蚊1平方，你就可以買到呢一度嘅清水樓，然之後自己去裝修你想要嘅一個效果啦。同埋我哋呢一個小區咧，佢係黐住我哋三鄉呢一度比較出名嗰個三恩重點學校嘅，所以有好多我哋本地人咧就會比較注重係睇重佢周圍嘅呢一個教育啊、學位房啊咁樣嘅，所以呢個咧都係會比較保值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喺呢一個售樓部嘅沙盤位置啦，同大家簡單咁樣介紹一下嚇。咁我哋成個小區嘅話咧就係 total 6棟樓嘅，咁全部咧都係2梯4伙嘅，就2個面積。最細嘅話咧就係我哋89方嘅3房2衛，同埋一個95方嘅3房2衛嘅。咁我哋1、2、3號單位嘅話咧，幾乎就係之前咧都係消耗晒嘅，得翻少量嘅一啲單位可以選擇啦。咁而家主要在售嘅話咧，就係我哋6棟呢一邊嘅一個單位嚟嘅。咁我哋咧1、2號嘅單位咧，就係睇翻我哋一個園林嘅景觀，同埋我哋一個泳池嘅，咁亦都係非常之舒適噶啦。一號同埋2號咧，就係我哋95方嘅一個3房嚟嘅。咁我哋後邊嘅3、4號單位咧，就係89方，望翻我哋一個山景嘅景觀嘅，咁亦都會係非常之舒適嘅。等等咧，我哋都會上翻一個18樓嘅一個樓層去睇翻呢一個示範單位嘅實景下，係啦。咁我哋小區成個小區就唔係好大啦，亦都見到係非常之企理嘅。咁好似我哋樓盤呢個位置咧，佢就係黐住我哋一個105嘅角度隔離啦，然之後轉翻入嚟咧，就直接係可以嚟到我哋售樓部嘅門口同埋呢一個大門口啦，係啦，其實都好方便嘅，亦都係人車分流嘅。咁所以我哋住喺呢一邊嘅話咧，自己有部車仔嘅話咧，就可以隨時咁樣去出入噶啦，可以去翻三鄉啊、珠海啊或者我哋市區嘅。好啦，咁我哋就去翻裏邊睇下示範單位啦嚇。我哋成個小區嘅話咧，就 total 係6棟樓嘅。咁見到我哋後邊呢個位咧，頭先 Jolene 開頭嘅位置係我哋雲山匯景豪園嘅一個大門嘅出入口嚟嘅。咁亦都係人車分流，有翻佢車庫咧，就喺我哋隔離嗰邊有翻個車庫咧，係可以落嚟嘅。同埋如果我哋係有街坊識得揸呢啲電單車嘅話咧，佢會係有個地方俾你泊喺度嘅，同埋充電嘅，同埋就係跟 Jolene 啲睇樓日記出嚟睇樓成功置業嘅話咧，都會送翻你呢一個電單車嘅，咁令你喺大灣區嘅生活咧係更加之便利嘅。然之後我哋成個小區嘅中間咧，佢會有一個泳池嘅，呢個泳池都好大，咁喺上邊嗰個位置啦，係啦。咁我哋等等上去上邊睇示範單位嘅話咧，都可以睇下個景觀。如果係高樓層嘅話咧，睇翻去嘅一個視野景觀係更加開闊嘅。我哋而家咧就上翻呢一個6棟啦。咁呢邊咧亦都會有翻一個我哋平時休息嘅區域啦。
同埋我哋嘅信箱擺喺度嘅。前邊都有嗰啲凳仔擺喺度，即係你平時得閒啊，可以同朋友吹下水啊。咁呢個樓梯咧係嗰個走火通道嘅，即係消防梯。咁我哋咧亦都會有翻一個門口嘅呢一個密碼鎖啦，咁做翻一個人面識別嘅，係啦，拍卡入門。咁而家呢度都寫住碧桂園嘅一個管家服務下，同埋我哋嘅物業管家都會有翻一啲資料黐喺度。咁我哋就係兩梯四伙嘅，係啦，兩梯四伙。1號單位兩梯四伙就最細89方，同埋一個95方嘅3房2廳2衛，係啦，就得呢兩種戶型。咁佢而家嘅總價咧就可以話比較低嘅，首期10萬蚊，上車月供咧大概都係唔到2000蚊左右，可以喺呢一度享受你嘅退休生活啦。咁其實都係好便捷嘅，如果自己識揸車嘅話咧，半個鐘頭你無論鼠去邊度都 OK 噶啦。好啦，電梯嚟咗啦，18樓。三陽電梯，咁我哋呢個電梯嘅標準咧都 OK 嘅，珠海嘅三陽電梯，係啊，佢而家咧未加樓嘅時候就封住呢啲板咯，等佢拆晒之後咧，你可以睇到呢個電梯嘅真面目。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咗嚟呢一個6棟嘅18樓啦，兩梯4伙嘅，係啦，咁後邊呢度咧就係2個大單位啦。95平方嘅，咁佢亦都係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嘅戶型啦。呢邊咧就先睇我哋89方嘅3房2廳2衛啦，咁就2個單位孖喺呢度嘅，咁然後都會有翻一個防火門嘅空間啦，係啦，有個門嘅，隔離咧都有翻一個走火通道嘅。咁我哋先嚟睇呢一個單位嚇，咁呢個咧就係佢雲山匯景浩園嘅一個加樓標準啦。見到呢個門嘅款式咧，可能都會稍為有少少舊嘅，不過呢啲咧唔緊要，後期可以自己去更換翻嘅，同埋呢個鎖咧都冇乜用噶啦，用翻呢啲鎖匙嘅，係啦。咁我哋加樓標準嘅話咧，好似呢啲瓷磚啊，同埋牆身嘅話咧，都係已經做好晒啦，用翻啲白色嘅乳膠漆牆下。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啦。咁開間嘅話咧，其實都好舒適噶啦，差唔多有3.3米左右嘅一個開間啦。然之後對住我哋嘅一個露台啦。咁呢個露台嘅話咧，就係望翻我哋西南向嘅一個山景啦。咁其實都係好開揚、好舒適嘅。咁如果係我哋最高嘅話咧，係去到20樓嘅。我哋最高嘅話咧係去到20樓嘅，所以咧就都係屬於一個小洋樓嘅一個規模啦。咁嚟到我哋一個飯廳嘅位置喺呢一度，咁啊做翻一個餐邊櫃啦，擺翻一個4至6人嘅飯台都冇問題嘅。咁個廚房嘅位置咧就一字排開，咁亦都係有帶埋一個生活露台嘅。呢個生活露台咧就擺洗衣機同埋晾衫啦，然後我哋呢一邊望翻出去嘅話咧，大家亦都係可以睇下有我哋隔離小區嘅一啲本地嘅舊樓啦，同埋我哋105國道嘅，所以咧我哋呢個樓盤就係黐住呢一條主幹道咧，係可以非常之方便咁樣去到市區啊，或者係三鄉珠海啊去玩嘅話咧，都係比較唔錯嘅。不過就係你買得呢一度咧，就最好係自己有架車嘅。無論你係講車北上又好，自己喺大陸呢一度買部車又好，最平3-4萬蚊買部50紅光嘅嗰啲 mini 車啊，可以周圍去數噶啦。所以我哋上到嚟大陸享受呢啲退休生活嘅話咧，就要諗辦法將啲錢係點樣慳到最盡。同埋我哋去三鄉嘅溫泉嘅話咧，亦都好方便嘅，可以日日都去浸嘅。呢度咧就嚟到我哋3個休息區嘅空間啦。首先呢個就係最細嘅一個客房嚟嘅，咁啊帶咗一個飄窗台嘅位置啦。望翻我哋都係一個山景，咁而家其實都係5點鐘嘅一個時間，其實採光都幾好嘅。呢幾日都比較凍。然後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啦，咁亦都係四四正正做好晒呢一啲浴屏啊，同埋呢個鏡櫃嘅。呢度咧就 BB 房啦。咁 BB 房咧，亦都係會有個飄窗嘅。如果你做翻榻榻米嘅話咧，其實都好實用。又嚟到我哋呢個主人房，主人房咧方方正正，擺翻一張1.5床嘅話咧都 OK 嘅。咁喺呢個位置咧，你又做翻一個 L 型嘅衣櫃又好啦，又或者係你床頭櫃衣櫃咁樣一字排開都 OK 嘅。然後帶埋我哋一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啦。咁亦都係啱啱好夠用啦。
因為佢呢度嘅單位咧就唔係話去到好大積嘅，而家都係得呢兩種單位最細89方就係我哋而家所見到嘅呢個單位啦。然之後就隔離嗰隻95方嘅3房做到南北對流嘅，我哋而家可以過去睇睇。咁而家呢一隻單位咧最平，均價7800蚊，總價咧大概就68萬左右，首期10萬蚊，月供唔到2000蚊就可以喺度享受你嘅退休生活啦。好，咁我哋睇翻隔離呢一隻95方嘅單位，就係呢一隻95方嘅，咁大家亦都見到呢個 floor plan 圖咧，佢都係屬於一個南北對流嚟嘅。好，咁我哋可以入嚟睇睇。咁佢呢一間咧就稍為係擺咗啲家私喺度啦，當佢係家私啦嚇。我哋入嚟之後咧，廚房喺我哋嘅右手邊。哇！呢個廚房大啊，呢個廚房就好大啦，好深。咁啊，有翻一個 L 型270度嘅一個窗口位。咁啊喺呢個位置煮飯都幾唔錯喎。睇下而家5點鐘，睇到呢個都算係黃昏嘅一個景色啦嚇。咁啊呢邊係我哋煮菜嘅一個地方啦。抽油煙機係老闆旗下牌子嘅，咁啊櫃啊呢啲係有晒㗎。轉翻嚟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嘅位置啦。咁啊餐廳隔離都會有翻一個飄窗位。嗱，睇下而家啲夕陽啊，咁樣照翻入嚟，好有氛圍感啊！如果即係我哋搞掂晒啲裝修咧，將嗰個窗簾一拉上去咧，好有氛圍感啊！真係啊，佢呢度而家係有翻一個咁樣嘅百葉簾嘅。放落嚟俾大家睇睇先。呢個咧就唔係我哋裝修入邊噶啦，我諗裝修係唔包呢個嘅，係啦。放落嚟咧就都好遮陽嘅。咁我哋睇翻我哋呢個飯廳嘅位置啦，都好開闊。呢度咧佢就做咗一個餐邊櫃嘅，都擺到好多嘢，可以擺到咖啡機啊。我諗呢個咧佢就係預留咗一個冰箱嘅位置嘅。咁嚟緊我哋睇翻呢度客廳嘅位置。咁呢個開間嘅話咧，都差唔多係3.8米，去到差唔多有4米嘅感覺，所以咧係95平方喎，算係好實用啦。呢一個空間，亦都會有翻一個露台嘅。咁呢個露台咧都比較開闊，如果你驚塵大咧，可以封窗嘅。因為我哋前邊咧就係105角度，其實多多少少咧係會有翻一啲塵嘅。我就建議街坊如果係買呢啲黐近馬路嘅單位咧，最好係做一做個封窗，無論你係做翻幾平嘅嗰種材料都 OK， 即係好似嗰啲推拉嗰種啊，唔係話好劣質啊，即係推拉嘅都 OK。因為你呢啲位置咧一定係會好大塵嘅，你一個星期唔翻上嚟咧，你一上嚟第一時間就係搞衞生嚇。嚟到我哋3個房間嘅空間啦，呢度客房，哇！睇下呢個時候個陽光照射入嚟，間房都係非常之有氛圍感啊！而且望翻出去景色都非常之唔錯。其實可能大家會見到點解呢度會有個咁樣嘅床頭板？呢個係之前人哋搞裝修，即係示範單位留低嘅。咁我哋交樓標準嘅話咧係冇嗰個嘅嚇，大家千祈冇搞錯啊！呢邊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啦，公共嘅洗手間位置亦都係好方正嘅。嚟到呢邊客房，呢間客房佢有翻個吊燈同埋窗簾喺度。應該係之前未嚟得切搬走啊！有我哋嘅主人房啦。咁呢個主人房咧，稍微係大少少嘅，對比我哋89方嘅話咧，係差唔多多咗6個方、7個方左右。但係佢嘅空間咧，都係3個房間，但係空間咧就係感覺上大咗好多，因為有兩邊啊嘛，南北對流啊嘛。咁主人房嘅一個套廁咧，係啦，就係咁樣啦。有番茄缸呢啲都係做好晒嘅，裏邊嘅空間咧亦都係好大嘅，個房都係有窗嘅嚇，唔使驚有黑廁係啦。咁呢一隻咧就係我哋雲山匯景豪園嘅一個95方3房2廳2衛南北對流嘅。咁講緊均價咧係7800到8000蚊左右1平方嘅，帶埋裝修交付俾你嘅。總價嘅話咧，呢一間係差唔多70萬左右。首期咧都係11萬左右，月供咧都係2000零蚊咁上下，
就可以買到呢一套單位啦。咁如果你係唔中意佢呢一種裝修，想自己裝修嘅話咧，亦都可以選擇翻毛坯嘅，咁就會係每平方減翻800蚊出嚟，就可以唔需要等開發商半年時間裝修好先至交俾你咧，你就可以簽完約放完款咧，就即刻可以收樓，然之後自己揾裝修公司去裝修，去揾翻你自己想要嘅一啲設計。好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三鄉雲山匯景豪園嘅一個精裝現樓嘅樓盤啦。如果係有興趣呢一度嘅話咧，可以直接 WhatsApp 翻 Jolene 獲取個詳細嘅資料啦。好啦，咁我哋今期咧都差唔多介紹到呢一度啦。如果你係覺得呢條影片對你有幫助嘅話咧，可以俾個 like 同埋訂閱 Jolene 嘅頻道支持一下嘅。我哋後期咧都會有不同嘅樓盤介紹俾到大家嘅。咁我哋今日就到呢度啦，下期再見啦，拜拜。